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過時過節，有啲嘢咧食剩之後咧，大家係咪覺得好頭痛呢？啲嘢擺喺雪櫃嗰度，唔知點算，幾時先食完？我今次咧我就用呢個雞嘅雞髀搣咗絲之後咧，就煲一個雞絲湯水。清咗雪櫃嗰啲食物先。阿媽廚房。呢個係台灣嘅白半木耳，可以咧降血壓同埋通血管嘅。個胃唔好咧就唔好食咁多，因為咧好難消化嘅。呢個雲耳多數愛嚟蒸雞啊、煮齋用嘅，加埋咧有2種嘅口感。竹笙咧少少黃係正常，唔會全白，個白雪雪嗰啲，可能有啲嘢加咗落去咧，等佢白，曬晒佢密封膠袋入住佢，會保存耐啲。嗰啲裙邊咧，個出邊酒家咧多數都唔要，佢哋覺得軟突突，自己食咧就當然要翻啦。雷雨之後，立夏之交，青竹年來難得嘅嬌客就係竹笙。香港草藥油有一篇佢講係竹笙嘅，最感動我係佢話自古紅顏多薄命。竹笙嘅外表咧，只係剎那光輝，生命喺1至2小時就凋謝。竹笙市場上咧係好廣泛咁形容嘅喎，冇避忌。我哋買竹笙翻嚟之後，3個月到咧，佢就已經變晒啡色啦。所以咧，如果買竹笙咧，我奉勸各位咧，真係唔好買咁多，同埋買翻嚟之後咧，真係要快啲食咗佢先得。白半木耳啊、雲耳啊、江瑤柱同埋冬菇咧都要預先浸。其實白半木耳浸嘅時間咧係比冬菇係仲要長，起碼要浸2個幾鐘啦，佢先至完全咧軟身。有人教用熱水，因為咧驚會有陣味。因為如果你靚嘅竹笙咧就冇乜氣味嘅。就揸乾啲水去先。江瑤柱呢啲水咧係要翻嘅，你唔要就好嘥噶啦。瑤柱粒嘅最好處就係唔使整咁多，佢已經係粒粒啦嘛，咁啊所以咧就搣絲好快脆。所有嘅材料都係要切絲嘅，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功夫嘅羹嚟嘅。要切咗個定去。雲耳你見唔見到個頂啊？個頂嗰度有啲沙噶，都要切咗佢。竹笙嗱，切咗個頂佢。嗱，你而家加清水落去。即係整咗呢個湯咧，可以當飯食都唔使煮飯。落啲江瑤柱先，落埋啲木耳啊、雲耳、冬菇，落晒落去滾。主角出場，雞皮咧可以唔要，你唔怕肥咧，你可以留翻嚟炒餸。雞髀肉咧，你可以用刀切或者用手撕嘅，但係我覺得咧用手撕咧仲方便過用刀切。雞頸雞腳就唔好掉，洗佢先。啲雞頸咧就唔好要皮啦，因為嗰度有雞膏嘅都可以要起咗出嚟食。加
加3片好薄嘅薑片，雞頸落去，兩隻雞腳熬湯先。切啲薑，一陣間爆啲雞，等啲雞香啲。仲有紅葱頭，本身係有油出，但我哋都要落少少油落去，爆香啲薑同埋薑葱。爆到啲雞有啲香味啦，得噶啦喎，食咗啦喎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